大家啊，香港出事咧，我哋可以用呢個2019年呢個反修例開始講係嘛，即係由19年開始咧，香港啲人權啊、自由咧就慢慢咁樣消失晒啦。好啦，咁我哋由2019年數後，究竟香港有冇一啲嘅即係不了了之嘅事咧係嘛？即係件事發生咗，咁啊政府又好或者民間又好係嘛，完全咧就好似慢慢咁淡忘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揾咗7件事出嚟同大家討論下嘅。但係呢7件事裏邊咧，我就冇將呢個即係反修例事件嘅源頭啊，呢個陳同佳案咧就擺喺呢個香港呢邊，因為陳同佳案咧就發生喺呢個台灣啊嘛，咁啊台灣咧應該就唔算係香港係嘛，所以陳同佳案咧我就決定咧就冇擺喺呢個即係19年嗰個或者18年啦係嘛，呢個即係不了了之事件裏邊嘅。而家 YouTube 咧有個新 function 或者叫做粉絲推介，大家見到有個3個 icon 推一推咧就見個粉絲推介，咁大家按落去咧就得噶啦。咁樣做咧可以幫助咗拉人哥個頻道咧可以推廣俾更加多嘅朋友睇嘅。咁啊，如果大家有時間，更加可以睇埋廣告同埋俾埋 like 我啦。咁我喺呢度多謝大家嘅幫忙同埋支持先。好啦，香港嘅7不了了之事件咧，我就跟呢個年份排啦。咁啊，如果由2019年開始數咧，咁啊第一件咧就係721，即係721個真相啊。咁啊，即係眾說紛紜啦，係嘛？咁啲藍營啊，或者啲政府咧就話俾大家聽，原來係有班黑衣人咧就去元朗咩威脅嗰啲鄉親嗰啲生命係嘛？所以嗰啲鄉親咧先至咧就組織保衛呢個元朗嗰啲即係隊伍出嚟啫，就引起呢個打交啦。但係我哋睇呢個鏡頭，或者我哋日後收到好多信息係嘛？喂，成件事係呢個中聯辦主辦嘅，尤其是由呢個台灣呢個富商啊曹興盛咧就爆晒所有呢個即係內幕出嚟喎。咁啊市傳都有傳過㗎啦，又話當日咧呢個即係中聯辦要香港政府咁做咧，阿林鄭咧就係開會嗰時都應該上呢個即係會議上講啊。嗱當時咧個個都沉默係嘛，個個啲開會嗰啲喂都覺得喂香港冇理由咁樣做到㗎嘛。而會中咧個個都唔敢出聲，係得呢個即係當時做呢個政務司嘅張建宗咧就出聲講啦。佢話香港個社會咧係接納唔到啊呢啲咁嘅即係做法係嘛，即係呢啲咁嘅即係警黑合作啲。咁啊呢個林鄭就話呢個中聯辦係要咁做都冇辦法啦係嘛，咁啊即係最後都拍板做咗。好啦，做咗出嚟，大家知道721發生咩事啊嘛？即係日後你點樣將件事點樣講都好，因為當日咧已經好多啲市民啊，將啲手機咧拍咗啲影片咧，就傳晒去世界各地係嘛？咁啊世界各地都有報導，世界各地都有呢個記錄，咁啊亦都好多呢啲咁嘅即係內幕消息又爆埋出嚟。所以去到呢個7月22號啊，即係當呢個林鄭深夜出嚟呢個會見記者嗰時咧，就俾呢個即係當日呢個利君雅問係嘛？就係叫佢講人話啦，究竟係咪呢個官警黑大合作，整個大龍鳳出嚟係嘛？咁林鄭咧竟然咧就話冇係嘛，但係佢冇嘅意思咧，就講到好心虛。咁啊，即係呢個坦白講，公道自在人心，真相大家都知道係嘛？所以日後你點漂白咧，都係漂白唔到嘅。好啦，今日第2件咧就要去到2023年嘅呢個蔡天鳳事件啊啦。蔡天鳳咧就表面咧，我哋睇一件係一個好簡單係嘛？呢個即係前夫一個謀財害命一個命案係嘛？咁啊，亦都個過程亦都非常之恐怖啦。但係我哋深究落去咧，就竟然發覺咧，喂，可能係關於呢個即係同共產黨洗黑錢嘅喎。咁啊，但係而家見到咧嗰個即係蔡天鳳案咧，基本上咧就好似審晒啦嘛，審完啦嘛，亦都即係結咗案。咁今日內裏嗰個內幕究竟係點咧？我相信咧都係不了了之嘅啫。好啦，第3件咧就係呢個2023年開始嗰個 JPEX 案啦。咁啊，大家都見啦 JPEX 案，大家都覺得好古靈精怪嘛。即係初拉咗啲人咧就唔提堂，亦都唔收佢啲旅遊證件係嘛。咁啊，由得佢哋自由出入喎。咁啊，到日後咧就發生咗呢個2025年咧發生咗呢個陳志案之後咧，就攞出嚟咧就分散呢個公眾嘅視線啦，就話告嘅係嘛，告到今日我相信都可能會告下呢個林作啊、陳怡嗰啲嘅。但係大家要知道呢個林作或者陳怡係嘛，就算呢個畢少爺嗰啲都係呢個艇製嘅喎。咁真正幕後嗰個即係老闆冇理由唔知邊個嘅喎係嘛？你捉個林作，你已經知道邊個同個林作傾啦係嘛？咁啊藤撚瓜撚藤摸下就知邊個係大老闆。咁香港政府一路都唔敢講，喂，究竟後邊係邊個大老闆？嗱，江湖傳聞咧個老闆咧就紅三代係嘛？即係佢紅三代嚟講，究竟係邊個咧？咁啊，即係江湖有2、3個傳聞，咁我又唔出聲啦，係咪？費事讀出嚟啦。我讀出嚟，始終即係呢啲都係傳聞嘅。
但係嗰兩三個老闆嘅名字咧都係直指紅三代喎，係咪呢隻合作咧？係咪一個合資咧？咁我哋都唔排除一個合資個關係喎，係嘛？即係一人攞幾十個%股份，嗱點都好啦，係嘛？但係幕後個老闆咧就冇拉到喎。當時我仲記得香港警方開記者招待會話破咗香港開埠以嚟最大嘅騙案，係嘛？幾多10億定幾多8億係嘛？好似話68億係嘛？咁啊最大嘅騙案，好啦，最大嘅騙案竟然唔敢拉後邊嘅老闆，或者唔敢提後邊嘅老闆咯，係嘛？即係後邊老闆走佬都可以提噶嘛？你話個老闆走咗佬嘛？邊個係嘛？唔敢提唔敢拉，咁啊大家應該都知道咧，就同紅三代咧就好有呢個關係啦。好啦，第4件呢個不了了之事件咧，就係去到2024年啦。呢個阿里王子啊嘛，呢個中東阿里王子話拎5億過嚟香港咧，就做呢個即係家族辦公室嘅喎。跟住又唔得閒啦，又喺呢個中東有啲即係事務要處理，要返中東先係嘛？我一定會嚟呢個香港開呢個家族辦公室嘅。咁啊一定到而家幾年係嘛？究竟去咗邊咧？然後個阿里王子咧就俾人哋踢爆咗咧，喂，原來佢係一個即係歌星嚟喎。咁你我又係王子，我又係歌星嘅，得嘅係嘛？冇話唔得㗎。但係你應承嗰5億去咗邊咧？係咪消失咗咧？係嘛？即係我坦白講啦，即係香港嗰啲即係藍絲就咁易呃係嘛？人哋話俾你聽，我話阿里王子大把錢咧，就個個喺度，即係佢哋呢啲揾到呢啲咁嘅即係阿里王子過嚟開家族辦公室，我懷疑咧係有呢個贊助或者一啲嘅即係我哋叫車馬費啦係嘛？個車馬費應該唔少嘅，數以十萬計嘅應該係嘛？究竟攞咗香港政府幾多錢咧？呢度就即係又係不了了之啦。好啦，第5件嘅不了了之事件咧，就係一個陳志案係嘛？咁啊陳志大家都知道係一個柬埔寨一個大騙犯係嘛？呢個詐騙犯咁啊，差唔多全球都通緝佢噶啦。咁啊呢個柬埔寨話即係做個刁啲，話呢個陳志咧就冇喺呢個即係柬埔寨犯過法，但係唔知幾個月後咧就因應呢個中共要求咧，就話陳志咧又犯法喎。咁啊即係捉咗佢啫，即係移交俾呢個中共係嘛？嗱陳志嗰個即係公司名叫太子集團啦。好明顯咧，佢一定係太子㗎啦，即係你唔係啲領導人嘅太子，亦都係一啲嘅即係高官嘅太子係嘛，所以先有個太子集團啫。即係呢個唔係呢個美國收去呢個Bitcoin 咧嚟到即係引發喺呢個即係太子集團呢個即係曝光咧。我相信佢而家喺呢個中港咧，仍然係用一個慈善家一個咁嘅即係商家咁嘅身份喺中港呢邊咧，就係呢個遊走喎。好坦白講啦，就算咧，如果而家你話即係送咗翻去呢個中共啊嘛，但係我哋見中共好似冇晒消息。就算日後真係要開審啊，我相信呢個陳志就唔係當日嗰個陳志啦。咁你見香港政府都好奇怪啊，初咧就全世界都喺度充公咁拉人同呢個充公啊嘛，香港政府係無動於衷嘅喎，最後可能受於呢個輿論壓力啊嘛，咁啊象徵式嘅凍結佢幾廿億呢個現金同埋少少股票，香港3間公司上市公司完全冇事喎，係嘛？而且零拘捕喎，啲香港政府咁中意拉人係嘛？一陣間你講錯嘢又拉下你，點解呢啲咁嘅全球詐騙犯你唔拉？台灣都拉咗100幾人，台灣嗰個牽涉個銀碼唔係好大嘅，就冇香港咁大嘅，都拉咗100幾人，充公咗差唔多100億資產係嘛？香港咪有成幾百億資產，充公得幾廿億係嘛？嗰啲樓嗰啲唔充公喎，即係我雖然知呢個陳志同呢個中共咧係有好呢個密切關係，香港政府係唔敢做嘢嘅，所以呢個陳志案咧亦都係呢個不了了之事件之中啦。好啦，第6件嘅不了了之事件咧就係呢個約配安心事件係嘛？咁啊呢個請槍事件啦，嗱當日咧就應該喺舊年2025年咧就傳到沸沸揚揚啦，咁啊又有好多嘅吹哨人啦，尤其是嗰個鄭希林啦係嘛？咁啊後尾點樣解決咗咧？就係唔出聲，事件慢慢咁淡化咗啦。跟住再解決埋嗰個吹哨人係嘛？話佢呢個侵犯私隱係嘛？咁啊拉埋呢個吹哨人啦。咁呢件即係約配安心事件咧，都係不了了之㗎啦。即係有錢咧就惡晒，香港咧而家就係咁嘅情況啦。好啦，今日最後一件事件咧，就係亦都發生喺舊年2025年底嘅，就係百年一遇啊嘛。呢個就香港大火，雲福苑個大火啊。咁啊，官方公佈死咗169人係嘛？咁啊，即係民間咧就唔相信呢個數字，唔相信個數字嘅原因咧就官方就唔肯公佈呢個死者名單係嘛？好奇怪呢個做法係嘛？咁啊，亦都咧去到呢幾個月咧就開始咧就官方開始又點啊？滅聲啦係嘛？即係你邊一個題咧，譬如呢個潘松嗰啲啊拉係嘛？呢個希廉嗰啲叫你唔好出聲，呢個陳正深咧又叫你唔好出，你要收聲啦，唔好再評論啦係嘛？
好啦，咁啊呢個雲福苑事件咧，我覺得咧就搞埋呢個聽證會之後咧就不了了之噶啦，係嘛？呢個聽證會大家都聽到好多荒謬嘅言論出嚟啦，但係咧就特登咧就整一個就冇呢個法律權力嘅聽證會係嘛？等大家大家噏完咧就算數啦。呢個雲福苑事件雖然燒死咗咁多人係嘛，但係就你有冇見有官員啊，或者有呢個政黨啊，尤其是嗰啲貪污政黨民建聯負責係嘛？冇係嘛？冇拉呢啲咁嘅政黨人員喎，明知佢哋呢啲咁嘅大圍標唔拉係嘛？連當日呢個富三代啊，呢個鍾培生就話要整一個咩反圍標大聯盟出嚟咧，最後咧又係不了了之喎，仲取埋民建聯個小花喎係嘛？所以呢啲又係俾人哋呢個河蟹咗啦。點都好啦，今日踏入咗呢個九運咧，香港好多嘢都係光怪陸離㗎啦。其實係嘛，你唔好話啲乜赤馬紅楊劫，赤馬紅楊劫就講緊今年同出年啫。其實光怪陸離嘅嘢咧，由2019年開始咧，大家就會見到好多。究竟係咪淨係得7件咧？嚟緊一定唔止啦，因為九運係講緊行20年㗎嘛。而家只係短短行咗呢個2-3年係嘛，今日仲有17年咧，就大家要承受啦。咁冇辦法啦，係嘛？命運始終係咁樣咧，大家咧就只可以接受啫。好啦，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聽同埋收睇，拜拜。